我就話俾你聽，好好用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啊，10盒嗰隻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佢好好用嘅，因為佢係你哋買翻去都要幾廿蚊一包嘅，佢59蚊有10包嘅，好抵因為我媽咧，佢長皮即係痛噶，啲肉痛嗰個痛啊，我買俾你貼。因為我阿媽用過，我排住成幾個師奶用過，好好用嘅嗰隻貼啊，個黑藥膏嘅有嗰個藥膏嚟嘅，唔知喺度有冇先啊？我費鬼事啲人話我佢等下就發熱噶啦，佢啲耐就發熱噶啦。係啊，我同你買咗好多嘢啊，我好好用啊，不過我呢個唔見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會展示俾直播間嘅人咧睇睇佢到底係幾好用嘅。你哋嗰日有冇人買過啊？有冇人買過好唔好用啊？嘉玲仔係同拉公拍檔。我就買俾佢試下，佢連續貼咗2日，佢話好好，佢話舒緩咗咁樣講。係啊，好好用噶。嗱，佢話佢我都買咗嗰日片都得，第3日就唔痛啦。我冇上車嗰啲人唔好話我賣嘢啊！佢係咁樣噶啦，我唔展示個品俾你睇睇啊！我費鬼事啲人話我唔展示唔賣啊！我俾你睇睇啫，係咪真係好好用啊？係啊，好用啊！90幾萬粉絲㗎，係啊，佢90幾萬粉絲噶，好犀利噶！啱先個博主啊，嗱，俾你睇睇啦，係咁樣噶，好多人買過噶，你買咗仲未用係咪？點解你唔試下啫？你可以試下噶嘛，你哋。我媽用，我買俾我媽用嘅。嗰啲人都唔怕嘅，因為佢防過敏嘅。如果你真係唔得，我準備學連咪啦嚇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覺得靚唔靚？好唔好用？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好少買到入邊有黑膏㗎，真係㗎。買親佢都要20蚊。啊，你買啦，佢聽日攞俾你家姐用。應該要幾廿蚊一盒啊，30零蚊一盒啊。但係我59蚊夠喎。喺邊度拍啊？我冇上小黃車。你哋想要嘅，我問下亮仔，我想50份，然之後我連咪啊。想要嘅就出聲，唔想要嘅費事。係啊。唔係呃你噶，連咪啊！我依然要講故事嘅。阿亮仔，你幫我上50份啦，或者20份啦。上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你哋咁樣啊，你哋用10日，唔係你哋用俾一盒你哋試用，唔好用嘅退翻佢嚇。連咪50份啊，上咗50份啊，唔係10份啊。賣完就冇啊，因為佢係佢係比較貴，59蚊10盒，10盒。係10盒啊！一盒入邊有8片，你攞一盒去試，唔好用嘅退，超過7日唔乜嘢啊！唔賣啦，俾啲人話鳩實我啊！連咪唔好用嘅我唔姓黎，唔啱用嘅你可以退翻出去，得。點樣可以買？自己點入去，自己點鳩實入去，腰間椎盤突咩出嘅，同埋咧你肩周唔舒服嘅，條脊椎唔自在嘅，你即刻同我拍落去。阿傻姑話我尋日夢見你，問我買咗6個無粉味，作死你啊！有人問我阿小圓你係咪姓盧啊？叫阿西啊？邊個夠膽問我係咪姓盧叫阿西嘅？同我出嚟嗱！我同你講啊，我叫小圓吓，唔係叫盧西啊！你唔好叫鳩柒我盧西吓。天華嗰個閪仔日日都話我唔係開播唔係鳩爐噶啦，嗰個好好用嘅，嗰個係唔想落個冇份住啦，腰肌爐咩選佢都得乜嘢嘅，因為佢入邊佢講住佢係鞋字號嘅，鞋字號即係醫咩院咩都有得上嘅，仲有咧佢係乜嘢咧？院外線治療貼係鞋字號噶，要考試噶買呢個嘢吓。如果隻手爛嘅皮膚有粒粒仔嘅唔可以用，哺乳期嘅唔可以用，大肚婆同埋 BB 唔可以用，全部嗰啲阿姨都可以用。全部啲阿叔都可以用，你哋試嘅對天發住個誓，你話自己唔係叫盧西，但係我姓黎嘅，我唔係姓盧嘅。我希望你哋唔好交齊叫我叫盧西，唔係唔好叫我姓盧嘅，我先姓黎啊，姓黎少婦都可以弄嘅，但係咧唔可以猛實隻西啊，你可以貼你該貼嘅地方，唔該貼嘅個窿咧你唔好貼啊，係咪先？嗱，佢話貼嗰啲唔會過敏，我貼其他會過敏，咁你試下啦，阿肥，你試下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連咪。嗱，我俾多3分鐘時間你哋啊！我要落咗個產品佢啊！我俾3分鐘時間你啊，唔賣噶啦